好，首先介紹下先，朵阿飛係聽下嘅人啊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哋點解會開直播咧？咁首先好抱歉先遲咗，因為我哋第一次直播咧，咁我哋兩個咧平時都係交俾人哋做直播，幫我哋 set up 嘅。咁我哋今次好叻豬，咁啊自己搞。咁啊第一次，咁咧咁亦都好講下點解我哋有個 DC 加油站先啦。Dorothy 點解啊？哦係啊，其實講下先啦，我平時喺電台做直播咧就唔使搞咁多嘢嘅。不過我就同阿 Kara 講啦，其實佢咧，我講講先，佢咧就係我邀請翻嚟咧喺公司咧做身心靈成長嘅。咁呢個板塊我答你咧，我從來喺間公司冇諗過發生嘅。通常即係其實點講咧，社工應該係會發生呢樣嘢噶嘛，但係我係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有佢嘅加入啦，有佢加持啦，同埋現實地因為雲福咯。即係雲福都對我影響好大嘅。我其實經歷咗，可能我陷入一個望邊度望嗰度，我陷入一個階段咧，就不斷睇雲福嗰個即係嗰個災區啊，睇咗好多人。咁嗰陣時，我覺得要做啲嘢啦。咁我嗰陣時除咗籌款之外咧，我哋就捐物資whatever 所有嘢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嗰陣時又跟住又 Kara 出現啦。咁我就覺得一間機構應該做啲由心底出發嘅嘢，就唔應該做啲表面啊、social 啊，唔好意思，蛇齋餅粽我都覺得唔中意，唔可以做嘅，係啦，突破呢句説話。咁要做啲大家互相扶持啊，每一個人嘅心可能都好 lonely 啊咁樣咯。咁我就邀請咗佢之餘咧，就再同佢講啦，因為我知道佢都好有心做心靈成長。咁嚟到出現我就呢幾個月就不斷推好多嘢出嚟同心靈成長。咁我覺得都係有佢嘅加持先能夠去到今日呢個直播咯。我都好感謝 Dorothy 嘅，因為咧我哋叫做一拍即合啦。咁事實上咧，我又等一個伯樂咧嚟將我推出嚟咧，就做心靈成長嘅。因為其實我同我以往就同妹妹兩個咧，就淨係自己做唔同嘅對學校啊、對 corporate 啊，咁甚至咧係好多唔同嘅酒店啊，都會有唔同嘅項目俾我哋做心靈成長咯。但係咧都好似未推到出去俾社區啊。咁咧你知我哋係行宇宙法則啦。咁所以某程度上咧，我都好希望顯化真係點樣可以同地區啦可以銜接啦，或者做多啲即係全面啲嘅區域咧。點知一多就出現咗啦，所以我成日都話顯化法則真係好重要啦，吸引力法則真係好重要啦。咁啊吸引咗呢啲真係專業人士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係咯，講咩咧？就係咁，我就話俾佢聽，我就同阿 Kara 講，不如我哋做直播啦。咁啊，講下咩叫做心靈啦，或者如果有啲人覺得好唔開心，咁我哋喺度做加持啦。嗱，我又覺得講俾你聽，我都讀咗好多年社工啦，但係我依套嘅技術我係冇用到出嚟嘅。係啊，我除咗讀社工，讀輔導㗎。咁啊，讀輔導好似好勁啊！我讀咗3年輔導。真係去讀個 master 讀輔導，跟住有一個讀書人真係唔係我讀書好渣嘅Master of Social Work 同埋呢個 Youth Counseling 咧，即係青年輔導咧，兩個都收咗我讀 master，咁好勁啦！即係好少人一讀2個，跟住我教授就話：我想讀邊科？我其實我都唔知想讀邊科嘅。咁但係我後尾都揀咗做青少年輔導，因為我覺得我嗰陣時係做青年工作嘅。咁我希望由青年開始去研究社工，我覺得之後再讀都得啦，因為社工其實賺多啲錢嘅，因為我可以做實習啦，可以督導啦，可以去教書啦。但係我冇啊，我就揀咗做輔導咯。咁但係我冇打開自己嗰個心嘅。我係走晒，聽住啊，但係唔好學，因為走晒我都畢到業㗎，仲有我成績唔差，走晒所有個人輔導嘅一啲individual 個人要表達嘅，我全部走晒。咁我嘅教授就同我講，因為佢跟住再邀請我想讀其他嘢，咁佢就話：咦，你唔似一類。佢話你其實可以做一個好好嘅輔導員啦。點解你唔會去講咧？我話可能未係時機咯。即係我會咁形容咯，未係時機咯，係啦。
我就咁覺得嘅，因為咧我見到 Dorothy 嘅時候咧，咁當然佢一個好勁嘅讀書人啦，有 master 啦，咁我就覺得喺 theory 入邊咧，你即係心理學啦嚇，佢絕對係心理學啦，我覺得佢好重要嘅，因為喺我自己個派入邊咧，我就冇呢堆 theory 嘅，但係調翻轉，因為某程度上我哋就係 practical 啦，咁 practical 就係點樣去讓別人舒緩啦，點樣用能量或者係用大自然啦，即係你知如果有宗教上嘅，可能佢未必話喂你 V11 未必 OK 噶嘛，但係某程度上其實都係好科學嘅，因為其實都係講頻率嘅共振啦。如果你有睇 YouTube 一啲視頻嘅，就點樣去將好混亂嘅頻率，其實當佢哋喺個磁場入邊好混亂之後，其實如果同頻嘅話係會同一個 floating 嘅。好似今日咁混亂係咪？係啦。咁都係包容啦。喂，今日咧佢都混亂㗎。今日咧 set up 啦，因為我今日夜晚有個 event 嘅，我翻嚟，但我好鬆容嘅，因為我將我嘅諗法交晒俾佢啊嘛。咁同埋我覺得講嘢應該講心入邊嗰一句，而唔係包裝得好聽，然後冇內容嘅。咁所以我就好鬆容坐喺度。咁佢都好直啲地講好騰雞啦，因為又係要 set 嘢，原來又唔響啊。咁但係我同佢講，如果我冇呢個頻率，即係我唔用騰雞呢個狀態，或者我唔慌咧，嗰件事就能夠順咯。係，其實我自己都好明白嘅，因為我一路我好需要去打下坐先，即係我同自己靜心。因為當一個係我自己睇到就係，既然我係學，即係依樣係講頻率嘅，咁因為一個混亂嘅 vibration 咧，就自然更加顯化混亂嘅嘢嘅。咁我由7點開始就係咁撞呢啲，咁我都去覺察下，即係成日講下 awareness 啦，覺察下究竟其實我點解會呢個狀況咧？究竟 crash 緊啲乜嘢，產生啲乜嘢咧？咁所以我跟住佢講完之後係好一個 reminding。所以其實當我都好幸福同埋覺得好感恩嘅，就係有一個人出現咧，就係嘭嘭聲。我其實行過嚟嘅時候，我話我急咩咧？咁但係因為我急咧，就顯化一個好急。但係佢其實個外邊係好鬆容啦，但係其實入邊係火一樣嘅。咁我就話一定係我嘅震頻去導致佢本身好急，再衝佢急俾我睇到個急就令你 PK 啦。咁更加正視呢樣嘢。跟住我就頭先我都去洗手間做一個呼吸先，做一個3呼吸，係啦，做咗個呼吸先，我先翻嚟坐定定，跟住啲嘢就 smooth 啦，開始啲凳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個 set up 唔熟悉啫，咁我同埋我哋喺唔同嘅電話個 account 度咧開咗個直播，就係用咗私人 account，所以冇入嚟呢個即係呢個 account 入邊咯。咁所以係抱歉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呢個經歷都係好好啦。係啊，咁我亦都好開心，大家入嚟聽我哋講啦。咁啊，再翻去咧就係即係我都係講啦，佢係心理學，我係 practical。咁啊，一拍即合。條 IG 拎出嚟，我哋唔知點解個腦，我唔知係個腦問題定還是 WiFi network 問題。總之講下就停咗咯。你講下嘢先，你講下點樣呼吸啊嗰啲咧，因為話定開咗啦都。我哋錄咗佢啊。Use this future only。其實咧，其實我一路都有教 flow dance 嘅，咁個 flow dance 咧就叫氣柔舞律啦。咁氣柔舞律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係一個舞蹈，我哋用7輪嘅狀態去跳舞嘅，咁係用氣帶動啦。咁平時我哋嘅呼吸法咧就係鼻孔吸入帶光落去每個脈輪位入邊啦，做清洗、做滋養咯。咁但係更可以嘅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演變為一個舞蹈，尤其是咧好多女性咧下3輪咧，其實咧都充滿好多情緒嘅。例如係咩咧？例如例如下3輪就會係有喜怒哀樂啦。咁點解咧？譬如原生家庭好多問題嘅，好冇安全感嘅，就一定係個底輪啦。咩有21人睇緊我哋？唔係嘛？21人？冇啊！冇亂咁噏喎佢。有12人。點解無端12人嘅？唔知喎，係咪你 send 咗出嚟？我冇 send 出嚟喎。唔係因為我個 YouTube 係有人睇㗎嘛，本身。OK 啊，咁你用住你嗰個 YouTube 先啦。我 YouTube 可能見到我直播。我驚我啲 friend 投訴。但係
我唔知道咩朋友，anyway 唔緊要，而家話人哋話我就係專心啲，係啊，我本身嘗試咧擺 IG 咧一齊同步嘅，但係原來 IG 都有啲棘嘅，不過唔緊要，anyway 係啦，得啦，唔使啊，我啲同事成日叫我專心啲啊，真係太過分啦，叫你上嚟講下次，係啊，喂係啦，即係你講下，係我講埋先，跟住又講埋下三輪，咁我可以處理下 IG，你繼續好啊，咁咧下三輪咧其實就係安全感，即係底輪就係安全感啦，所以好多原生家庭問題，譬如點解個父母咁對我啊？今日我有個 case 嘅，我講下個 case 俾你聽。咁咧有個 case 諮詢啦，就話我爸爸即係走咗，即係佢大約係走咗，呢一年走咗啦。咁咧就爸爸有啲遺產啦，咁啊分遺產，跟住咧咁就屋企人就 call 佢翻去攞咯。咁一路咧其實呢個女都唔細年紀嘅，但係一路都自己住啦。咁佢咧就翻親去咧都鬧交話唔愛佢，唔對佢好差嘅。咁佢翻去攞呢張票嘅時候咧，佢阿媽第一句嚇你攞呢張票啊？咁你唔係申請公屋嘅咩？咁其實攞公屋嘅資格就係唔可以過11000蚊收入啦。咁如果佢個11000蚊收入，咁佢又點可以工作同住咧？咁佢就諗咗一大堆嘢，就係咁佢咪唔愛我啊？咁點解會咁樣對我啊？咁我唔係親生嘅咩？好多憤怒啊，好多不甘啊！我話其實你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你都呢個歲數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即係。一個成年人啦，咁其實佢媽媽就更加大年紀啦。咁如果係嘅話，其實個憤怒帶落嚟嘅時候，你都如果繼續怨佢嘅，佢都唔係好多年怨。咁調翻轉咁諗，爸爸都留一個遺產，你今日係值得開心，因為爸爸留一份禮物，你接收禮物啊嘛。咁點解個情緒擺咗去媽媽講一句説話，值唔值得俾你咧？點解你會向咁樣選擇咧？所以我想講，其實喺身心靈嘅角度，好多時候我哋帶俾一啲patient 啊，好 client 就好，就話俾你聽，其實你嘅選擇喺邊個點？係我哋點樣成日叫人正能量啊？係咪啊？都係成日都講，喂正能量啊，正能量。其實就係個選擇，你快唔快樂？正如頭先講，你咁操落去，其實啲嘢都並拎辦，可能冧廠係咪？咁所以喺點樣咧？咁我哋好快咁樣就係呼吸。呼吸人哋呼吸去咗你嘅下三輪入邊，或者整個人入邊3個深呼吸，令到件事慢啲先，係啦。咁你嘅選擇跟住就係個情緒位，就係你嘅選擇係啲咩啦？當你選擇咧，成個環境、成個狀態就會唔同咗咯。咁佢就開心，咁繼而咧佢就收咗個電話，就係唔知邊度出票俾佢啊，跟住唔知邊度就還翻啲嘢俾佢啊。總之係好多好事咯。咁就係一念，成日都話一念之差。咁你嘅諗法一念之差，一念嘅天堂，一念嘅地獄。係啦。同埋我覺得有陣時係因為有做人咧係唔放過某啲人嘅。即係死都釘住嗰個人，咁同埋個人嘅鬱結就喺嗰個人度，即係嗰個人可能平時冇做啲乜嘢，佢都睇佢唔順眼嘅。係啊。即係有陣時覺得放過自己，又放過別人啦，係啦。冇錯。咁我今日咧就有個師傅嚟睇要講下呢啲咁嘅，啱嘅。睇下睇風水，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你份人咧係有啲情緒，不過你好快就係原諒咗個人喎，一下啫喎，佢跟住你就覺得算啦，唔使咁執着。我話係啊，唔使咁執着啦，即係嗰個位就係我覺得第二下我就覺得要原諒嗰個人咯，同埋嬲嚟件事都唔會變得好嘅，咁咪算咯。呢樣嘢我都喺佢身上都好欣賞，因為唔係個個人做到，即係講就容易啊。我正面啲啊，唔好諗埋一邊啊，唔好即係其實好多人都識講嘅，但係唔記得其實個點解個 why 好緊要嘅。咁係啊。我呢個位因為好呢個位好長啊！佢話呢個位好長嘅人其實都易於去原諒他人嘅。呢個位，我唔知呢個叫咩啦。我塊面細啲，咁比例嚟講，我屬於長嘅。比較易於去成日都話自己長。原諒某一啲嘢。不過我都係嘅，好快。其實我媽都話：你點解成日都睇到人哋個好啊？點解成日都幫佢講好説話？我話我係唔係好睇到人哋衰嘅？咁事實上我好慢嘅呢個位。咁但係我覺得睇美好都好重要嘅。睇美好即係。咁當然都要有啲警惕嘅，咁但係你喺美好入邊就會產生美好啦。
可以產生美好都唔難嘅。咁啊，師傅有冇咩好嘢話俾我哋聽啊？我哋聽，我哋喺度住喺呢度嘅工作好咯。佢話呢個環境係啦，因為都舒服咯，好舒服，真係嘅。我都話我翻咗2個月，我真係好少咧唔捨得離開呢度，即係成日同呢度啲同事係唔走噶嚇，即係真心各自做翻嚟就好喺自己要做一個工作入邊，即係又唔會係吞泡啊，飲啖水都係好快飲完。好快飲完就翻嚟。係啊，大家好按工作我係好少見一個 office 係咁樣嘅。佢話我哋啲同事咧係真係好中意呢度嘅，佢係直頭係見到算到係呢一類嘅，係啦。咁佢話就係你係啦，同埋佢話如果咧又叫我坐位嗰度啦講下，咁咧我就而家坐個位咧，佢就叫做伏位。咁伏位即係唔係人嗰啲伏位，就係好安穩嘅位。但係如果我想要財位咧，我就要調過隔離。但係佢就叫我要對住你嚟坐，因為我而家大家睇唔到個位啦，即係我哋有個玻璃入邊就我坐，但係我要咁樣盯住你哋，但係我就唔中意，因為我想睇風景。咁但係佢話咧，有啲老闆咧就係為咗點講咧？唔係淨係盯住，佢係唔想見到啲同事。有啲人係好憎嗰啲同事嘅，就背住啲員工坐。但係佢係依一個動作原來會點咧？顧客咁咪令到啲同事好憎你咯。啲同事不但止憎你，同埋反你啊！哦，因為你反佢先嘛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樣咯，係啊。曾經講開你講埋先。唔係咁，跟住我就話其實唔係喎，師傅，我都係中意坐喺嗰個位度。我唔諗，我覺得我位唔安逸嘅，即係唔係話即係咁退休嘅。咁我都覺得你唔係一個退休。係啊，佢話嗰個位係可以令到你退休嘅。咁但係我話，但係我中意坐嗰位。佢話咁是但你啦。不過佢講完之後，我都決定要搬一搬，因為佢話個財位嗰個位好猛嘅個財係啦。咁我都相信嘅。但係你已經係好嗱，又咁講，佢嗰種安穩都咁多啊！我唔知轉咗財位之後會唔會好誇張？咁可能請10個人都係變咗大公司都係好嘅。哦，係啊，佢都覺得我喺度再如果坐一個位係有機會跳去變咗間大獨公司嘅。哇！不過我本身又唔係好中意大公司嘅，我係好中意啲多傻都好啦，好想啲同事係個心唔係黑色嘅，對人係真係用心出發咯，即係其實好麻煩嘅，即係搞 event 我不斷喺度觀察嗰個人咧，對嗰個人有冇愛啦。做嘅嘢個 action 係為咗乜啦？傾電話梗係唔得啦，打機梗係唔得啦，即係嗰啲好多唔得嘅嘢嘅。我真係好多唔得嘅嘢嘅。咁佢就其實今日上司就話其實你個人係我冇講呢啲嘢俾佢聽，但係佢話其實你個人個有表面同心底，佢心底其實好固執嘅人嚟嘅咁樣咯。但係你都表達得好好㗎啦，你都好就啊，其實即係我睇見你都好細心，即係譬如其實做打工一定係冇咁準時啦。咁佢譬如9點。大家其實咧都唔會9點正㗎嘛，咁可能9點零5分、9點10分，咁你如果佢早咗翻嚟，其實睇住啲同事遲去，可能佢都唔舒服。佢9點半先翻，咁齊人嘅9點半一定同埋做緊嘢㗎啦，咁大家就舒服咯，即係大家又唔會過分，但係亦都唔令佢舒服，即係令到老闆唔會難做咁樣。係啊，如果我早啲翻嚟咧，我就好鬼衰嘅，我就望1陣鐘喎，點解9點答2嘅？我試過有2個同事，個同事應該冇喺度聽啦。我話點解你9點12分先翻嚟咧？仲有每一日都9點12分，我自己喺度諗㗎咋。但係我咧，因為嗰幾日真係好早翻嚟咧，我就頂唔順啦，我就問咗佢一句，咁佢又通常答我咩？哦。咁就行開咗啦，咁樣。但係你又怪唔到佢嘅，因為佢哋係遲收工啫，一啲唔肯走嘅，做嘢做到。咁某程度上，我又建議，我見到佢好識做啫，晏少少翻，齊人就得啦。咁我又覺得，咦，我又學到嘢喎，真係即係我，但係偶然講一句咁。喂，我好少話你，到我真係話你嘅時候，大家又會話兩個。唔係，我又觀察到佢哋都係好用心嘅。好用心嘅，好用心。你係咪有幾招簡單教我哋咧？因為我諗住呢條片 even 都有你啲 fans 喺度啦，大家嚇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除咗 fans 之外咧，我哋可以錄下一啲好簡單，譬如有陣時我哋好掹陣嗰時候可以點樣做咧？咁我嗰陣都會教下少少方法嘅，但係你出咗招出嚟先。OK， 好。咁其實我簡單啲啦，即係其實個呼吸法啦。咁我哋其實
好多人咧就都認識，因為而家 YouTube 都教好多啦。不過我哋喺度都做下啦。咁其實咧就都係放鬆啦，雙手放喺大腿上啦，膝頭哥上啦，或者揾舒服個位置，你哋躺平瞓喺張床度，可能好似阿 Queen 咁都準備瞓覺啦，咁啊順便瞓咗啦躺喺度啦，躺喺度啦未？係啦。佢係準時翻工喎。係啦 OK。我知道你早時添，你唔佢係佢早時嘅翻工嘅，係早係早時我班車一返工定係早時。咁咧放鬆身體係啦，咁咧好跟住眯埋眼睛係啦，跟住咧鼻孔好啦，鼻孔吸入真係唔係縮起個膊喎，真係鼻孔吸入帶落去，係啊，帶落個腦度係啦，跟住咧脹咗個肚佢，即係脹卜卜嘅，我哋腹式呼吸法，跟住慢慢從口呼翻出嚟。好，再鼻孔吸入，再放鬆，做多一個鼻孔吸入。咁呢個腹式呼吸法咧，其實讓你喺當你有情緒到嘅時候，或者好急嘅時候，或者未有解決到時候，其實我分鐘都係解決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就用呢個呼吸法去讓自己放輕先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所有能量咧，好似蒸氣咁，蒸氣你都睇唔到啦，但係輕噶嘛。所有心想事成嘅嘢其實都係輕。如果你加咗力度落去，嗰件事就好 dense。咁其實當好重，即係我哋物理上好重嘅時候就會墜啦，係咪？墜嘅時候其實係唔能夠心想事成嘅，所以一定要放輕啲嘢就好。我哋成日都話 flow on the track，即係話喺個 track 入邊你就會好容易達成，你就跟啲蒸氣、跟啲氣，我哋係行氣嘅，成個宇宙都係行氣嘅。OK，咁你就會容易同個頻率，因為氣同氣就容易 connect，咁就會心想事成啦。但係當你好敏陣，當你有情緒嘅就重嘅。重就係點你都 connect 唔到嗰件事咧，就唔會心想事成。咁呢個就係最基本，令到可以回歸一個好輕嘅狀態。咁當然我都係好多時會用呢一招啦。咁但係都唔係做3個啦，頭先係做3個啫。你哋覺得做幾多個？呢個7個，即係7個 at least 係啦。咁你頭先3個都好舒服啦，係咪？如果做7個，咁其實喺翻嗰個平靜嘅 vibration 入邊咧，就讓到你。係啦，下一步就即刻清咗個腦先，即刻知道點樣做咯。點解要7個咧？唔係8個嘅？我哋7輪啊嘛。哦，因為我就習慣啦。係。咁下次講下7輪啦，好嘛？講好多，每個輪都係講。頭先講個底輪就係原生家，即係好多不安嘅位咧，都會喺個底輪入邊嘅。係啦，有好多曾經受傷害啦，係啦，都會喺個底輪入邊啦，係啦，即係婦女嘅病啊，我曾經下次可以講，我哋2個都係曾經嘅病患者啦。我哋做手術啫，我都係，咁啊，我哋而家都好事啊，好活潑咁樣坐喺度啦，咁唔同，但係都係經歷嚟嘅，都係好好嘅經歷嚟嘅，咁啊，亦都睇到人生另一面係點樣嘅，係咯。因為我都覺得勁啊！做完手術之後，我係識咗好多醫生咯，即係我係冇諗過㗎。即係有人問我，喂，咁嗰啲醫生係邊度嚟㗎？咁我話係啊，做手術嚟㗎咯。跟住連帶我哋都有其他醫生識嘅，咁同埋係能夠有人話醫生係高高在上，我係能夠去飲酒嘅，係啦，即係可以能夠同台去傾偈咯，咁樣。我琴日就見到某個星，咁我係好想攞佢個 contact，其實冇乜嘢嘅，只不過如果有陣時啲慈善活動可以邀請下佢啦，咁我都去表達咗我做手術，佢有做過手術嘅，咁大家咧剔起之後咧，我諗我係唯一一個陌生人，佢又 OK WeChat 啦咁樣，即係咁樣原來病患都有個聯盟喺度嘅，係即係個同學會咁樣嘅，係啦。唔係病有病嘅 common language 嘅，係咁講嘅，即係好似你係潮州人，你都係格傑拉啦，就會係特別同聲同氣嘅同鄉咁樣。係啦，係嘅呢個。你呢度係咪有啲 fans 喺度啊？而家唔知做冇喎，得翻5個應該。5個都有聽啦，唔該，係啦。咁不如講下啦，我哋其實我好想宣傳我哋嗰個嘅交流團嘅，其實。好啊，係喎，我哋有個2日1夜，今次咧係我親自去叫做
即係傾一啲地點啦。咁當然上次去咗一個3日2夜已經好好，我哋覺得真係上次。我自己親身同佢哋去做一個交流團啦，因為入咗嚟之後，好多 charity 第一次係啊，出去街，咁我覺得好好嘅，因為原來翻去同啲同學一齊去參與，去廣州睇暨南大學啦，睇到養生谷啦，睇到獵德啦，首先睇到廣州嘅另一面啦，亦都睇到學生個嘅進程啦，譬如心理學而家喺國內係點啦，情緒點樣解決啦，暨南大學係個心理嘅管理學係好出色啦。咁原來佢哋嘅科目咧係好幫到好多學生嘅，所以正正就係咁，我哋下一團就係家長一齊去可以，都冇試過嘅。家長同學生就係因為俾到啲小朋友睇到，哦，原來國內好多收生嘅準則啊，或者個方向啊，個 plan 係點樣咧，可以真係規劃到嘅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咁耐以嚟咧，都係為咗資助我哋淨係帶青年。咁我哋其實心目中以前就係唔係咁嘅，即係啲人打嚟話，喂，我啲長者想去啊，屋企人想去啊，我哋都幾濕笨嘅，就話唔得咯。咁因為青年啊嘛，即係唔得嘅時候，梗係明係講唔得啦。我話其實唔好意思呢個青年團，我係冇諗過將佢變化嘅。咁而家就覺得，咦，又唔同喎。譬如個細路仔去完之後，佢下次再帶埋家長，或者今次係帶家長去同埋個小朋友親子咧，其實大啲都可以親子噶嘛。係，冇錯。我哋個服務對象係12至22㗎，但係我覺得22歲都可以帶阿爸阿媽一齊嚟㗎嘛，或者表姐表妹啊，或者好 close 嘅一啲契姐契哥啊，親人啊，其實可能嗰個效果又有唔同。係咯，一齊去見識下，因為而家國內嘅讀書啦、康養，其實呢啲地點咧，如果你平時去旅行團咧，係真係去唔到，同埋咁平，因為政府真係資助晒小朋友啊嘛。咁家長就係俾家長份，食得好、住得好，同埋行程好。我自己覺得真係住得。OK 嘅，OK 嘅，又乾淨。佢揀過都唔係唔可以差嘅。唔係我其實想住都係嗰句想住 Sheraton 嘅，不過又唔得㗎嘛。我咪講過，不過想住 Sheraton。係，即係我覺得乾淨之餘，又想有景，又想有 dream 啊，但係冇嘅唔緊要，咁但係都係乾淨咯，係啊，乾淨舒服。都住得舒服，我張床住得好好，係啦。咁啊，期待你哋係啊張床，因為我係好奄尖張床，因為我條腰差啊嘛，以前。跳舞之後好多，其實我身上好多傷，咁所以咧張床好咧，第二日你全部行到路；張床唔好，第二日全部行唔到路，呢個好重要。係腰骨。咁幾時咧個？個團係4月1號、2號，係星期3、星期4嚟嘅，亦都係清明節同復活節嘅開始咗㗎啦。咁所以大家係有時間可以同我哋一齊同行嘅。因為我知道其實有啲學校3月尾已經放假㗎啦。係啊，咁樣咯，咁就都仲有少少名額嘅，咁所以就大家加油啦，就報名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大家如果咧冇入嚟唔緊要，我會發呢條片俾大家，記住報名。真係嘅，我嗌咗好多朋友去啊，咁大家。可以同我一齊去啦，大家去 gathering 啦，同埋但係真係去擴闊視野。而家國內嘅學校，哇間大學好正，係我哋同埋好似我哋同上次一樣，可以喺飯堂喺嗰個大學飯堂食飯，好好嘅體驗。係大學飯堂未試過啊，其實廿鬆啲蚊，即係我唔係刻薄咧，即係廿鬆蚊已經懟爆咗自己㗎啦。係好多嘢揀，因為佢特別平，唔係本身應該唔止呢個價錢嘅，但係學校飯堂係特別平，咁我哋係包咗㗎嘛，咁所以又好開心。係啊，又可以睇下咯，咁樣。咁我哋今日不如嚟到呢度啦，雖然係嘛。雖然好多甩漏，咁但係下次我哋都會做好啲。多謝大家包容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其實呢排好忙，好多一啲宣傳啊，有啲計劃啊，有啲諗下我哋出前4、5丁人可以做好多嘢啦，咁樣。咁今次係啦，我哋都要再 practice 下嗰個直播嗰個系統啊。冇錯。但係下次應該冇問題㗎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吸收咗今次經驗，但係你都唔使覺得煩惱，係啦。我冇啊，我放棄咗。係啊。因為我去了。嗱，坦白講，我最叻咧就係喺人哋好煩嘅時候咧，我就用一個好輕鬆嘅狀態出咗嚟啦。係啊，你講得啱，我係個心好急，但係我都係會表現得唔急嘅。係冇錯。咁我今日都特別鳴謝我男朋友，好冇？好啊，要鳴謝佢。因為我覺得佢係啊，佢就陪我翻嚟嘅，因為我本身而家都夜啦10點幾咁樣，咁我就話唔緊要啦，你嘅 gathering 咧你自己即係去啦，即係我自己翻嚟得㗎啦。咁但係我都意外地得個收穫就係冇我同你一齊翻嚟。我都好開心啊！有個好好嘅，即係我真係覺得有陣時我哋好混亂嘅時候，一個男士穩定咗，好似定海神針咁定一定我哋，跟住仲幫我哋整 technical 嘅嘢，我覺得好多謝
係啦，添，咁樣感謝，係啦咁亦都多謝你哋嚟到而家請我哋，係啦咁下次我哋早啲啦，同埋籌備得好啲啦。係啊，已經籌備得好好㗎啦，喺呢個咁短嘅時間。係咪覺得我哋啲光好靚咧？真係我哋真係有打燈㗎，認真打。咁我哋咪我咪做粉紅色㗎。粉紅色。係啊，下次講下啦，即係一個人點樣去睇，即係啊，我係睇唔到嘅乜都，即係你話七輪入邊有咩色，我睇唔到嘅完全係啦。我係可以 read 到嗰個人嘅顏色啦，同埋我個狀態啦，同埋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喺個將來喺個網度，哇！我可唔可以出文去睇到你係可以嘅？咁我哋再研究啦，日後慢慢研究呢個方向啦。好啦，咁差唔多要瞓覺啦，咪我拜拜都要翻屋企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見。